7點啦，又要起身返工啦。最衰琴晚掛住睇美股，搞到3點幾先瞓得着。如果唔係上星期已經 sick leave 過一次，今日我一定會 call sick 瞓多陣。Good morning， 今日8點半準時 meeting room B 開 team meeting， 會作記得set定 PowerPoint 同埋冷氣。Thank you。妖玲姐使唔使咁早就催人要準時返工啊？8點半要準時 set 定 PowerPoint， 咁咪即係8點3就要到 office， 又想當人傻仔。正，總站上車唔使同人搶位，坐足個幾鐘。讚咗。碌下財經台，睇下有冇巴打分享今晚嘅財自密碼先。上星期開始朝早返工，夜晚炒美股，下個月就辭職，全職做股神仙，哈哈。唔該。咦？呢個靚絲打竟然坐我隔離，扮下嘢，開啲英文書睇下先。下一站，觀塘市中心 ，Next Station， 觀塘 Town Centre。咦？絲打都係觀塘返工喎。早晨 ，Wojak。早晨啊，二玲。點解仲未有agenda㗎？要快手啲啦下，就夠鐘開會啦。頂，老練，晨早流流又發乜癲？明明就冇講過要 print 次嘢，試咪提早老人痴呆，陣間就 post 佢個樣上班台，公審條八婆。冇問題，二玲，我而家即刻去 print。終於都放 lunch， 趁冇人嗱聲叮返琴晚個飯先。Amy, your slides were awesome, and Sam, you kept us on point. Thanks, Michael. So, how about today's lunch plans? I'm craving that new Thai place nearby. Awesome presentation, dude. I think Elaine really appreciated it. Let's celebrate with some Thai food. I'm starving. Sure. Let's go. 有時候都幾羨慕啲世界仔，唔知道玲姐有冇點過佢哋開冷氣同 PowerPoint loop。是靚搞掂，放飲食台同啲巴打 share 下我啲手藝先。其實獨撚自己一個喺位食下飯，睇下動漫，碌下連登，好似開心過夾硬逼自己社交，哈哈，贏咗。終於放工啦，好攰啊！窩澤你今日放工有咩搞？係，今朝仲要開會俾玲姐鬧，成個下晝特別攰。我最近 join 咗24Gym room， 諗住陣間食完飯過去操下。笑死！我哋呢啲毒撚使乜操到咁大隻？點操都冇得同隔離添啲鬼佬比價啦，不如一齊返去煲埋套。其實文仔都講得冇錯，就好似返工咁 ，Sam 個 team 世界仔同事永遠都高人一等，明明遲過我入嚟做，但升得仲快過我。做 gym 都一樣 ，Sam 佢成2米咁高，根本天生啲基因就贏咗，我就算點操都唔會好似佢咁高大。gym 真係好有用。人到中年，無意中重拾返對 gym 嘅熱誠。舊年10月開始，仲買埋隻 Smart Torch， 人健康咗，精神咗 ，fit 咗，真係好開心。做 gym 好講意志，好難堅持，大家一齊加油啦！我相信大家都可以變成大隻佬㗎。巴打講得好啱，
意志、堅持，睇嚟今晚都要努力做 gym， 努力變成公司入面嘅大隻佬喎咋。吓！即係而家連青蛙都仲大隻過我。嗚嗚嗚，真係好攰啊！不過有啲 feel， 即刻覺得自己精神咗 ，fit 咗同大隻咗，哈哈。咦，原來已經10點幾，沖個涼先。臨瞓之前跟連登巴打睇下啲美股先。哎，咁就一日啦。明明做咗好多嘢，但又覺得好空虛。人到中年，開始發福，返工俾阿姐睇唔起，埋唔到同事堆，冇乜技能，女又冇，錢又冇。上年仲要衝大頭鬼，同阿媽講自己爭好多錢。搬咗出嚟住呢啲爛鬼棺材屋，搞到而家咁。媽咪，我諗住下個月自己搬出去住啊。吓，咁突然喎，隻仔，租樓咪即係幫人供樓，唔好咁蠢啦。屋企有得你食，有得你住，唔好嘥埋啲無謂錢啊。媽，我都就3字頭，仲同阿媽住。第時點識女仔啊？我諗住租屯門啲細單位，包水包電，到時返工車費都慳返，都係5000幾，計返條數可能仲有賺添。係，我唔夠你講啊！你個衰仔到時記得帶個女仔返嚟。係，你諗住幾時搬走啊？媽咪，你唔使擔心啦，到時我一定帶個靚女返嚟。我諗住喺屯門睇多幾個單位。可能下個月月尾啩。太好啦！今年 bonus 多咗少少，人工有25000，每個月拎5000蚊租樓，唔使俾阿媽煩，唔使再食阿媽煮嘅餸，到時帶女仔上屋企睇貓都方便啲。而家自己係真男人啦。男人老狗到中年，成日心浮氣躁，出自連登巴打 Old 啦。中年之苦，做男人真係好苦，出自連登巴打還我自由。男人30抑鬱，算唔算中年危機啊？出自連登巴打，哎呀！中年男人真係好壓抑，出自連登巴打，大巴拿馬總統。喂，我雀仔。喂，你食咗飯未啊？你個衰仔成個禮拜冇返嚟啦，今個禮拜記得返嚟食飯啊！今日見啲新鮮雞糟子，我買咗3隻大雞髀，到時整滷水雞髀俾你食，好唔好啊？好啊，媽咪，我好想食啊！